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acher Rocky。今日同大家示範炭筆畫。開始嘅時候同大家介紹下啲炭筆嘅用具啊，有圓形、方形嘅炭條，咁都係買返嚟嘅時候搣斷佢嚟用嘅，咁樣會靈活啲。跟住係 Clay Eraser，泥擦膠啦，普通擦膠同埋電動擦膠筆啦。電動擦膠筆我哋可以喺購物網站度都買得到，或者普通嘅文具鋪都可以買到嘅，都係20零蚊。咁有啲甚至乎係有粗有唔同嘅擦膠頭，仲有紙擦筆啦，係攞嚟做 blending 用嘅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嘅係炭粉，咁可以買一樽啦，或者自己磨粉都得嘅，用炭筆。有一樣嘢大家留意下。現成買返嚟嘅炭粉或者自己磨出嚟嘅炭粉都小心保存，因為如果倒瀉咗，清潔嘅時候就會幾麻煩。畫畫嘅時候播住音樂，沖定奶茶，慢慢畫。首先我用布碎包住炭粉，做出基本嘅明暗同埋氣氛。喺我嘅年代，我同我嘅朋友都睇唔少維基馬主演嘅電影，其中有幾套睇完又睇嘅，Top Gun 啦、Heat 導火線同埋 Batman 蝙蝠俠。其中 Heat 導火線差唔多每年都會翻睇一兩次，特別係佢同羅拔迪尼路打劫銀行之後嗰場街頭嘅槍戰，十分之精彩。雖然佢離開咗，但係佢留低咗好多精彩嘅作品俾大家。佢喺 Top Gun 裏面飾演嘅雪人都係一個經典嘅角色。用炭粉做咗基本嘅輪廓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開始處理細緻嘅線條同埋明暗。方形同埋圓形嘅炭條呢，都有唔同嘅用法，可以方便大家嘅。方形嘅炭條可以用佢唔同嘅角度呢，做一啲細緻嘅線條。圓形嘅炭條我就喜歡用嚟做大面積嘅塗抹。
大家而家見到我用掃描嘅泥擦膠，用手捏到一個合適嘅 size，咁我就可以用簡畫法擦出佢嘅高光。泥擦膠嘅好處咧係佢比較 soft 啦，就唔似電動擦膠或者普通嘅擦膠，啲線條太 sharp，我哋可以做到少少 dissolve 啦，慢慢有種漸變嘅感覺。有時候我會用普通擦膠啦，或者用電動擦膠。電動擦膠咧可以做到啲細緻嘅高光位嘅線條嘅。咁普通擦膠咧可以做到大面積啦，一啲比較 solid 啲嘅高光。韋基馬飾演蝙蝠俠，佢戴上面罩嗰個嘴型咧，係我比較喜歡嘅。呢幅炭筆畫嘅練習，我將韋基馬同佢飾演嘅蝙蝠俠造型嘅角色，用畫面重疊嘅效果嚟到表達。咁有好多地方咧係有啲融合啊，唔需要畫啊，同埋重疊嘅，咁大家可以繼續睇落去。用呢種重疊嘅手法，有種電影感啦，同埋冇咁單調。頭髮先做咗個中間色調層次，然之後就用電動嘅擦紙膠咧，做翻幾條 highlight，交代佢嗰個立體感就可以啦。
反光令身嘅皮革效果，首先用電擦膠做咗佢嘅 highlight， 然之後用紙嘅擦筆咧，做翻個 blending， 有啲 dissolve。好啦，炭筆嘅練習差唔多完成，最後呢，我用炭筆畫上鬚根嘅層次，用電動擦膠呢，做出鬚根 highlight 嘅效果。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支持我做更多有質素嘅影片示範。拜拜。